跟住仲有個沉。哇！屌我哋呢個都係少一個控場，我哋淨係控咗一隻，控唔到第二隻。News 而家係補啊！好啊！我哋喺橋尾打呢關，睇下可唔可以拉，即係如果你俾近戰打咧，直情拉落斜佬，拉落下面嗰度打，拉鳩呢隻近戰佬。嗯哼，我同麒麟有同一隻。係啊，你哋打同一隻，你哋見到邊隻打邊隻。嗯。定咁多近戰。3D 啲近戰。我隻戰士喺度。打我。打完咗我又插。邊時啊？去我嗰邊，去我嗰邊。我尋下咗木箭啊！哇！真係空咗。睇咗。煙霧彈啊！我 keep 住打嗰隻戰士啊！拉盾啦！我控隻寶啊！仲要打到隻戰士死為止。落去啊！我哋落去啊！拉落去啊！拉緊。佢哋轉咗火喎，應該。救命！救我！希望救我！放咗盾俾你。呢個彈嘅。走晒落去，我哋全部吞晒落去啊！去咯。我群控啊！拉高晒我哋落嚟啊！冰咗，我打埋佢哋先。邊人咗？俾自由出覆我。我俾人邊人咗。我俾人咗。哇！慢死咗。死咗。佢啲控場咧係咪控咗落啲 BB 度嘅？佢冇乜控我喎。唔係我哋嗰啲控場，我哋嗰啲。唔係我哋拉得唔夠遠啊！我哋拉得唔夠遠。即係我而家呢個位咧，直情喺呢個位打喎，直情喺斜路嗰度打喎，跟住之後再拉翻落嚟，阿麒麟死緊而家呢個位喎，直情係拉晒落去，分散晒佢哋全部近戰，等佢哋追我哋一個都追唔到嘅。即係慢住佢係咁拉佢咯。係啊，全拉慢佢咯，即係人哋打我哋就退咯。總之人哋打我哋就退咯。